早晨，大家好啊！咁嚟到呢一度呢，係西貢市中心嘅巴士總站。咁西貢嘅街坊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呢，就係平日嚟噶。咁如果係假期嘅話呢，我就唔係太夠膽過嚟啦。咁因為呢一度呢，真係好多人噶，特別係因為西貢市中心一到咗假期呢，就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活動，例如係行山啦、游水啦，又或者係放狗、放鸚鵡等等活動啦。咁已經咧係足夠令成個西貢市中心都滿晒人，非常之咁熱鬧嘅。中意熱鬧嘅朋友呢，就星期五六日公眾假期過嚟呢，你就會見識到噶啦。咁其實呢，而家拍緊嘅呢，就睇下大家邊一架巴士係方便到大家啦。咁除咗巴士之外呢，仲會有一個小巴總站喺隔離嘅。咁我就冇拍俾大家睇啦。咁以我嘅記憶裏邊呢，就喺旺角嘅家樂商場，或者叫做廣華醫院嘅後門啊，就會有一架小巴呢，可以直接過嚟呢一度西貢市中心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噶。依家呢，就行翻出碼頭呢，就揾船家搭船過去半月灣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呢，就有幾間嘅船店都可以搭船過去半月灣，又或者係橋咀島噶。咁價錢呢，一般就為40蚊一位，咁就包咗來回嘅船票噶啦。咁上船之後呢，如果打算離開嘅話呢，就每逢搭半或者係搭正呢，就會有船咁翻過嚟呢一個位置。咁尾班船呢，一般就為之6點正。咁船嘅班次嚟講呢，即係每半個鐘頭已經有一班船，都相對叫做比較密㗎啦。咁同埋呢一度嘅船家呢，亦都好準時㗎。所以我哋離開嘅時候呢，盡可能都準時，唔好話阻到其他人啦。上咗船，約莫係等咗15分鐘咧就開船啦。咁由西貢碼頭開始出發，去到半月灣咧，需要嘅時間就大概係15至到20分鐘咧就會去到噶啦。話都冇咁快咧，就到咗廈門灣碼頭啦。咁喺我哋上船嘅時候咧，都同大家睇下碼頭下邊嘅水質咧係清澈到不得之了噶。直情就咁望埋去咧，都差唔多係可以望到底噶。所以半月灣咧，亦都好多人喺度玩浮潛啊、釣魚咁樣嘅，水又清，沙又幼，所以好多嘅海洋生態咧都可以喺呢一度俾你見到噶。望翻轉頭就見到藍天白雲，非常之咁靚啊！繼續行入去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有啲潛水嘅朋友已經係回程噶啦。再望一望下邊呢，其實已經係清到見底噶啦。如果只要我哋細心啲咁去望真啲呢，其實我哋可以見到有啲魚喺度周圍游噶。好啦，咁就繼續行入去沙灘啦。咁呢一條路仔呢，就大概需要行10分鐘左右呢，就會入到沙灘噶啦。當我哋沿住小徑一路行嘅時候呢，就會發現沿路嘅景色呢，都係非常之咁宜人噶。水清沙幼嘅大海，加上藍天白雲，同埋保持得咁乾淨嘅環境，咁靚嘅地方，我哋一定要好好咁保護佢噶。好簡單噶咋，唔好亂咁抌垃圾，咁就可以一直保持住咁靚嘅沙灘、咁靚嘅環境啦。嚟到沙灘呢，我就仲未落去住嘅，因為呢一個沙灘後邊呢，就經過咗一條樓梯，就會去到一個燒烤場，咁都帶大家一齊去望下啦。咁直望呢一度呢，遠些少嗰度就係燒烤場啦。咁沿住而家見到呢條路仔行過去呢，就會見到有一個石灘，好多人喺度玩獨木舟啊、浮潛啊，都會喺呢一度玩㗎。咁而家雖然冇得燒烤，但係都有部分人咧喺度野餐散下心咁噶。嗱，咁呢一度就係呢一度嘅燒烤場啦。咁後些少到個位咧就係洗手間。咁而家咧都係圍封咗噶。而家就一齊行埋落去望下個石灘嘅位置啦。咁另外直望呢條路仔咧有一條上山路噶。咁呢條上山路咧就會去到半月灣嘅另一個沙灘，就叫做橋咀島啦。其實都係同一個島嚟嘅。喺我哋上船嘅時候呢，佢都會去問你去邊度啊？有得去橋咀島或者半月灣，咁其實都係同一個島嚟嘅，只不過係
唔使行山就去到咁解啦。咁呢一度就見到呢張餐台上面有個好靚，好似藝術品一樣嘅煙灰缸喺度，咁都得俾大家望下先。好有心思嘅煙灰缸啊！用啲沙同埋花堆齊而成嘅煙灰缸。呢一度我就冇落去啦。呢一個石灘就會見到一啲舢板仔啦，即係爬艇仔又或者係浮潛嘅人都會喺呢一度玩啦。咁呢一度好多嘢睇嘅，小弟曾經都有喺度浮潛過。呢一棵就係一棵老嘅榕樹啦，好靚，好有生氣㗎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行返落沙灘啦。終於就落到嚟沙灘啦！咁我而家呢一個位置呢，就係喺救生員對出嘅位置，即係沙灘嘅盡頭有一堆石嘅位置開始就起行，咁就沿住呢一個海岸線呢，就拍俾大家睇下而家呢一個沙灘嘅長度啦。咁其實呢一個沙灘呢，就真係好細嘅。咁今日平日嚟講呢，就算係少人嘅啦。咁如果係星期六日啊，公眾假期呢，就成個沙灘全部都係遮離。你就唔使旨意見到有冇人嘅位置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咁而家咧就咁行，大概行咗1分鐘到咧，已經係去到沙灘嘅盡頭呢一個位置噶啦。過到嚟呢一邊嘅盡頭咧，就會有一堆石灘。咁呢啲石咧，其實都會有啲蠔殼喺度，都幾刮腳嘅。咁大家一定要小心啲啊！咁但係咧就會有好多大人帶住啲小朋友喺度學浮潛嘅，因為呢度個水深咧都比較淺，同埋啲水都好清啊。好容易就會見到魚仔同埋蟹仔喺度周圍游、周圍走噶啦。咁依家呢，我就會由石灘呢一邊拍翻過去沙灘嘅另一邊盡頭俾大家睇嘅。咁呢一個就係細細地嘅半月灣全景啦。好啦，所有陸地上面安全需要拍嘅都拍晒之後呢，依家就同大家一齊落水，望下啲水同埋望下啲水底嘅環境啦。咁呢一個鏡頭呢，其實都籌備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因為要買一個保護殼啊，嗰啲咁嘅架撐啦。咁其實呢一個鏡頭呢，差啲就出事啊，咁就部相機就幾千蚊啦，差啲。咁起碼叫做冇問題啦，到最後。咁而家望埋去呢，其實淨係啲水嘅折射呢，望到啲水影已經好靚㗎啦。咁同埋而家個世界呢，就得返啲水聲啊。咁啊，因為個保護殼嘅問題就會咁樣咯。不過就中途因為爭啲就入水呢，所以就好快就上返水面啦。咁其實呢，大家細心啲去睇下呢，就會見到有啲魚仔喺度浮下嘅，係都唔少㗎。咁大家有啲心機望呢，就會望到㗎啦。咁拍呢一段畫面呢，希望大家喺屋企呢都能夠感受到現場嘅快感、沙灘嘅美好啦。同埋啊，都話聲俾大家聽。咁其實你去海灘度游水呢，喺海灘嘅浪拍擊你嘅身體呢，係有助於血液嘅循環同埋消除疲勞，有鎮靜安神，同埋對皮膚亦都會有好多嘅好處嘅。咁對皮膚嚟講呢，就可以變得更加光滑同埋有彈性㗎。咁而家我哋再望下啲沙呢，係非常之咁幼細㗎。得閒就過嚟玩下啦。呢度叫做半月灣或者係廈門灣。依家呢就去到4點45分左右啦。咁而家呢個沙灘睇落去就好似大咗咁嘅，其實就係因為佢潮退，所以呢就顯得個沙灘就更加大啦。咁呢一個時候呢，我自己都差唔多走啦。咁同大家再去望多次呢一個沙灘啦。游完水、曬完太陽呢，而家就搭5點鐘班船出返去西貢碼頭啦。咁我哋去到西貢碼頭呢，就唔好咁快走住，一定要去買返啲手信先至好返去啊！如果唔係就真係蝕㗎啦。話咁快呢，就返到嚟西貢市中心啦。咁上船嘅時候呢，大概係5點半鐘到啦。咁附近嘅碼頭附近呢，就會有好多呢啲咁嘅乾貨海味鋪㗎啦。咁無論你海星啊、蝦米、蝦乾呢一類型嘅嘢都會有嘅。咁我呢就會去呢啲咁嘅小店度去買一啲嘅魷魚絲啊。咁都係有好多款啦，有魷魚絲啊、墨魚絲，有炭味、辣味，乜嘢味都有㗎。咁另外呢，如果想買海鮮嘅話呢，喺呢啲5、6點鐘嘅鐘數呢，啲艇家呢就會埋岸，就會見到呢啲船仔呢就會有好多呢啲魚蝦蟹賣㗎啦。咁就即刻喺度俾錢，即刻幫你劏埋。
咁價錢咧亦都會比市區咧係會平少少嘅，款式多，價錢平又少見咧，細路仔見到呢啲咁嘅船仔賣海鮮咧都會好開心嘅，所以唔買嘅話都可以過嚟睇下參觀下啊嘛。帶大家睇完艇仔海鮮之後呢，就到我出手嘅時候啦。咁我就翻轉頭買翻啲魷魚絲先啦。唔該，我要呢個即食呢個1、2、3，即係一個系列。之後要多睇下先，要多睇下先。一魚呢個10蚊3包喎，呢個就原味2包，1包辣味。係咪2包原味啊？係啊，2包墨魚絲啊嘛，2包原味，1包辣味。冇啦，總數即係6包啊嘛。係30加25就55蚊，呢度6包嘢嚟嘅。係，唔該。好 ，thank you。花多眼亂啊！其實原本嗰隻好好食㗎。手信都買埋呢，我就安心入翻去市中心食晚飯啦。咁如果中意今集嘅西貢半月灣之旅嘅朋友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